Hello，我係阿希。究竟26歲裸辭之後嘅真實生活係點呢？究竟旅居日本嘅日常係點樣呢？究竟創業係咪真係咁辛苦？點樣由月入咧0蚊咧變到月入10萬蚊咧？每日淨係工作2個鐘咧？咁我自己咧同一個方法咧，用咗6年嘅時間，由廣告輸6位數啦，投入咗超過5000個鐘咧，睇咗超過100本嘅創業同埋 marketing 相關嘅書籍之後咧，去到而家咧多次咁創業成功，現時盈利穩定10萬蚊以上，亦都幫超過10位老闆咧同一個方法咧變咗超過300萬嘅。最後咧亦都辭去咗我以前咧好大壓力嘅銀行嘅工作，當中咧係唔需要拍 reels，唔做個人 IP，唔做 SEO，唔做營銷粒豆，亦都唔需要複雜嘅 AI agent 嘅。呢啲係一啲成功案例啦。喺我 IG 個 highlight 嗰度有晒。如果你有興趣咧，呢條片之後先去睇。點解要睇咗呢條片先？因為咧，我會同大家講咧幾大個問題啦，就係咧一個26歲裸辭之後創業嘅人嘅日常生活係點樣咧？日本旅居嗰陣咧，日常究竟係點咧？有咩驚險趣事咧？究竟住膠囊旅館係點樣嘅咧？同埋最緊要係，如果你係一個老闆嘅話，點樣善用系統咧，幫你達到被動嘅生意增長啦？最緊要一般人咧，新手咧點樣咧打造被動嘅副業？點樣每日工作2個鐘咧，你嘅生意都 run 到嘅？係啦，我會公開晒咧。其實以往我喺日本嗰陣咧，究竟做緊啲乜啦？跟住咧，即係去唔同嘅旅遊啦，有咩驚險啦？係啦，同埋睇到條片最後咧會公開埋咧一般人點樣做到嘅。咁其實咧一個26歲嘅僆仔咧裸辭創業之後嘅日常生活係點咧？呢個咧就係我去咗奈良嗰陣啦，有錄啦，如果大家去過都知啦。然之後咧就包咗一間咧，叫做榻榻米嘅類似民宿咁樣啦。咁其實咧，大家以為咧去旅居嘅日常使費咧係好高，咁其實完全係錯嘅。因為咧，首先有兩樣嘢，第一咧，淡季去旅行咧係會平過我翻工嗰陣去咧，就係一定要請嗰啲連住啲紅日放先有多長啲嘅假期啦。咁機票又貴啦，住宿又好貴嘅。咁我當其時咧係淡季去啦，然之後咧住一間咁樣嘅房，一個人包晒，估下1萬幾多錢咧？係好似200幾蚊嘅，因為呢間嘢咧甚至乎係有奈良嗰啲旅發局去贊助嘅，好似咁，所以特別平。咁所以你話係咪用好多錢咧？絕對唔係嘅。咁去到啦，日本旅居嘅日常咧，或者有咩驚險嘅趣事啦？住膠囊旅館究竟係點樣？咁其實咧，好多人咧，未住過嘅話咧，就驚污糟啦，又或者咧，你會覺得咧，好似歐美嗰啲 hostel 啊，如果大家去過歐洲或者美國就知㗎啦。其實咧，佢哋好中意撩你去玩啦，亦都係會 host 唔同嘅 party 啊、唔同活動咁咧。咁日本咧係冇嘅，即係咧佢係一嚟日本人比較內斂啦。二嚟咧，就係佢哋好愛乾淨咁樣嘅，咁啊大家都好獨立啦，大家都 take care 好自己嗰個膠囊啦，然之後夜晚就匿入去瞓覺啦。基本上咧，你唔會喺個 pantry 咧同人傾偈。我住過一兩間咧係真係有人同你傾偈啦。咁當其時都同咗啲唔同國籍嘅人吹咗陣水啦。咁但係大部分時間咧，其實你都係即係好靜嘅，即係佢哋甚至乎喺個房入面咧係唔敢講嘢，亦都唔即係唔會講嘢啦。咁大家都好 respect 大家嗰個私隱咁樣。咁所以如果係 I 人嘅話咧，絕對唔需要擔心嘅，係啊，冇乜人會主動同你講嘢基本上。咁另外咧係咪好污糟啊？驚唔驚啲嘢周圍飛咁樣？又唔驚啦，因為咧大家都可能驚個安全性啦，就係咧其實有 locker 嘅，咁你可以將啲嘢塞入去啦。然之後咧整潔就好乾淨啦，日本所有地方好乾淨㗎。咁如果你話係沖涼嗰啲咧，有一個少少麻煩位啦，就係佢如果你自己帶毛巾啦，咁你係冇位晾嘅。如果你晾喺個膠囊入邊咧，咁就即係乾唔透啦。咁所以你就要買佢嘅即棄毛巾。咁係講緊100 yen 啊，或者200 yen 一條啦，唔係好記得啦。咁啊，嗰度會冇咁環保啦。咁所以但係咧，overall 住一晚究竟係幾多錢咧？呢啲其實係講緊，如果淡季啊，真係好淡嗰啲咧，係150蚊左右，其實已經見過啦。都視乎咩地區嘅。咁當其時我去一個叫做高松嘅地方啦。咁嗰陣時撞啱咧係4年一度嘅藝術節啦，叫瀨戶內海藝術節啦。咁所以咧，我住嗰陣咧，可能都要300蚊一晚。咁但係你話係咪好貴咧？絕對唔係啦。咁你去旺季去旅行，咁我諗大家住宿300蚊一個人就差唔多啦，甚至乎600-700蚊都好 common。咁所以
你話係咪開銷好大咧？絕對唔係嘅，睇你點樣生活嘅啫。咁亦都係啦，試過自己住一晚 Airbnb，其實都係差唔多價錢，都係200-300蚊一晚，其實都有㗎啦。咁所以冇話好貴嘅，係啊，絕對冇啦。咁另一個值得分享咧，就係個日常究竟係點咧？咁通常咧，朝早起身咧，食個早餐先啦。咁我大概咧，可能10點11點，即係去到 deadline 咁樣我先落嚟食嘅。咁啊，食多呢間咧就有得 refill 啦。咁啊，食多啲咁啊，個 lunch 都唔使食，即係一次就食埋啦。咁之後咧，我就會喺度做嘢啦。咁點樣先一日做2個鐘係做得晒啲嘢咧？其實如果你嗰個生意咧係一路靠廣告 run 緊啦，基本上你唔使做嘅，係啦，你只要 set up 咗一個 IG page，然之後你同人講你嗰個服務啦，或者你嘅產品賣緊啲乜啦，咁其實你嘅內容做得夠好咧，你一路落廣告咧就會有人幫襯㗎啦。咁你唯一要做嘅可能係一啲少少客服啦，咁我朝早咧可能會處理呢啲嘢啦，或者係我自己研究一啲即係新嘅 system 咁樣，我朝早會用2個鐘左右咧就坐喺呢個 common area 咧。咁當然有免費 WiFi 啦，基本上都有㗎啦。然之後咧坐喺度做嘢，咁我做到12點零1點咧，基本上全日嘅嘢做晒㗎。呢個係唔係講笑嘅？因為我唔需要拍 reels 啊，我嗰陣亦都冇搞呢個 coaching，冇搞即係應該話有 coach 唔同嘅人，但係冇搞 YouTube 啦，冇搞到咁大規模啦，都係靠一啲 referral 咁樣。咁嗰陣又未搞 growth lab 喎，即係我嗰陣去旅行嗰陣，咁所以咧就係咁啦，冇嘢做嘅基本上，即係相對嚟得閒啊，好我覺得個 take away 就係咧，你唔需要覺得任何問題都要處理嘅，即係譬如你有一紮客服咁樣啦，咁如果你嗰個生意咧係夠嗰個定位夠獨特啦，而且有需求嘅話咧，其實你唔覆佢哋咧，佢哋自己會上你個網站睇你 Q&A 就會買㗎啦，呢個係唔需要擔心嘅。如果你比較覺得需要處理好多問題、好多瑣碎嘢，其實咧好多嘢都唔需要做嘅。呢個係我自己嘅得着啦。咁我朝早搞掂晒啲嘢之後咧，晏晝就出去玩咁樣。咁啊，聽到呢度覺得好美好啦。咁亦都其實有啲驚險嘢嘅，即係譬如話咧，我自己去旅行咧，就有陣時會想體驗下啲 local 少少嘅生活啦。咁咧，我發現咧睇日劇啊，或者係睇戲嗰陣咧，就成日見到啲人去超市買啲特價嘢喎。咁啊，即係當然唔係因為冇錢所以先買呢啲啊，純粹係想體驗下即係個當地人嘅日常生活係點咧。咁我買咗一個飯團同埋雞串啦。咁嗰陣呢個係我自己住 Airbnb 㗎啦，係啦，嗰陣咧就冇碟嘅，係唔知點解冇碟啦。咁我攞個杯嚟叮啦，叮完之後熱啦啦好似好正啦，一咬落去咧發現全部都係雞皮嚟嘅。咁呢個故事咧就教訓啲咩咧？就係應該講個結局係咩咧？就係我將嗰啲雞皮抌晒，因為我覺得即係食雞串都有蛋白質啦，咁你食雞皮就唔知有啲咩啦，可能得啲激素咁樣就冇乜益啦，咁我抌鬼晒啦。咁我嗰晚咧就食咗呢一個飯團呢個玉子作為我嘅晚餐啦，呢個就係一個好驚險嘅小插曲啦。咁呢個故事嘅教訓咧就係可能而家啲 Google Translate 好方便，睇清楚人哋賣咩，即係先至買啦，同埋就係啦，冇乜教訓啦，其他就搞笑啫，主要係呢個。咁係咁樣啦。咁去到其實我去咗邊咧嗰陣去旅居，咁我主要係喺高松嘅。咁當然後來又去大阪啊，又去奈良之類啦。咁即係沿住一路係咪向東北？係咯，向東邊咁樣進攻咁樣啦。咁但係一開頭係喺高松嘅，係啦。高松係一個咩地方咧？就係咧，佢係你當喺海邊啦，有一個碼頭咧，就好方便連接到唔同嘅島啊。咁所以咧，一般人去高松咧都係會跳島啦，我哋叫做跳島嘅行程啦。咁好得意嘅，有幾個啦。呢個講多少旅遊嘅嘢，OK。咁我之後就會講，即係老闆啊，應該係點樣用啲系統達到生意增長，同埋一般人應該點樣做啦。咁我會講多少少 step by step 啊，或者係嗰啲 mindset 啊，執行上點樣做嘅。咁我自己咧，去高松嗰陣咧就主要係有幾個嘅直島啦、豐島同小豆島啦。而家好似旅遊大使咁，即係推介大家去下呢個地方啦。咁本身咧有個好得意嘅古仔就係咧，佢哋好多島咧。以前喺日本工業發展嗰陣咧，就污染得好勁，因為你個島離島咧，你倒晒啲垃圾落去冇人發現到。即係當其時
冇咁有遠見嘅人咧，就將啲廢料咧倒鬼晒落去啲度度，咁啊好多污染咗好多。咁後來有啲叫做比較有環保意識嘅財團啦，或者係有錢人啦，咁就決定發展一啲項目喎，去搞咩咧？就係保育翻呢度啦。首先將嗰啲污染啊、廢氣就即係清除佢啦。二嚟咧就係咧將一啲藝術嘅裝置同埋藝術館啊、建築等等咧就融入個島入面，咁咧就帶啲遊客過去，咁就希望咧發展到咧係善用翻佢本身好靚嘅環境啦，保存得好好啦。二嚟就係你一邊行呢個島咧，一邊都有唔同嘅藝術館可以欣賞到嘅。咁呢個大概係佢嗰個定位啦。咁啊有草間彌生呢個南瓜啦，我諗大家都見過啦。咁其實好 iconic 就係喺高松有一個咁樣咯。咁每日嘅行程咧就係睇下海啦，跟住行下山咁樣啦。咁行山咧其實係都有啲驚險嘅。咁而家就唔建議啦，因為咧嗰陣咧我上年去嗰陣咧其實未有咁多熊人嘅，即係而家你就覺得喂日本就好多熊啦。咁嗰陣冇咁誇張嘅係啦。咁啊亦都夠膽死就自己一個啦。咁呢度佢寫到明有野豬啦。咁啊唔知點解嗰陣都照行㗎啦，係啊是但啦。野豬最多咪〜即係望下你咁，應該唔會食咗你啩？當其時係咁諗啦。咁啊有啲得意嘢嘅，即係譬如話試過行到個山之後咧，勁多蜜蜂啦，即係佢嗰種又唔係真係會針你嗰啲蜜蜂，但係好大隻嘅，就好嘈嘅，隻咁樣咧，就幾百隻咁樣咧。行到一半咧就唉放棄啦，即係落翻去搭巴士算，因為咧實在太煩擾啦，即係不斷喺你個耳邊嗰度喺度同你講嘢啦，我又聽唔明佢講咩喎，咁總之就好嘈咁樣啦。然之後咧就打道回府啦，就即係落翻山就乖乖地啊搭巴士上去算啦。咁就試過一啲咁樣嘅，大部分時間咧就會行山嗰陣可能見到啲野貓啊咁樣，你去望下去啊，或者係即係睇下啲靚景咁樣啦，咁啊好舒服嘅。咁啊，我諗我有一半以上嘅時間咧都係喺度行下睇下啲藝術館咁樣。咁因為即係你朝早已經做晒嘢，咁晏晝咪去 relax 下咯。咁以前去即係我翻工嗰陣咧，係好中意去旅行啦，亦都因為咧壓力大啊嘛，咁啊同埋你翻工咧，你難得放假，你唔去旅行好嘥嘅，即係我嗰陣時係咁樣諗嘅。咁所以幾乎一有攞親假咧，其實都係去旅行嘅，一年可能都去3-4次嘅。咁但係每次都好 rush 啦，亦都唔會考慮呢一啲行程啦，因為呢啲比較唔係好有目的性嘅嘢，未必會做啦以前。咁啊〜可能就會追下景點咁樣啦，係啦。咁而家就冇咁多 planning 㗎啦，講真，即係可能去到嗰度先再睇有咩做都唔遲咁樣，因為時間上比較彈性啦。咁另一個小趣事就係咧，因為日本去唔同嘅島嗰陣咧，就搭一啲好似渡輪啦，就大隻啲嘅船咁樣啦。咁當其時咧就其實我都唔知原來船上邊有咁多嘢食可以煮嘅，即係日本人好興。喺架嗰啲叫渡輪入邊咧，就有個小食檔啦。然之後咧就唔知點解有人排隊去買嘅。咁嗰陣時我見即係隔離嗰啲地盤佬咧，應該喺個島上面工作啦。咁一齊翻去即係完咗個行程，翻去嗰陣咧食到噓噓聲喎。咁我話即係好奇佢哋搞緊咩？咁啊想體驗下 local 嘅生活啦。咁所以亦都係幫襯咗一個烏冬咁樣。咁你會見到佢哋好有心機嘅，即係譬如有嗰啲 Pokemon 嘅主題啦，呢隻唔記得咗叫咩獸啦。咁話買咗個烏冬又幾好食嘅喎，係啦。咁啊我又食到噓噓聲咁樣啦。咁就體驗咗一個又係比較local 啲，你平時唔會特登 plan 去做呢一樣嘢，即係經過有咩想食就食啦，然之後有咩景點想行就行啦。咁啊有啲館要 book 定先嘅，咁但係呢個唔難啦，即係去到再搞亦都 OK 啦。係咁啊，如果一啲好熱門嘅藝術館，可能要早啲 book 啊，早2-3個禮拜。咁但係呢啲都係即係點樣講咧？成個 trip 都係比較即興啦，比較隨興啲啦。咁呢個綠林公園啦，係啦，去到咁當其時咧，即係我去到嗰陣，我就呢個叫做國家級公園嚟㗎啦。其實咧好靚嘅，超級靚啦，亦都好值得去一次啦。我覺得一生人入邊。咁就有個位咧，就令到我好好彩，覺得自己就係我坐咗喺度啦，然之後就望住啲船夫喺度撐船啦，然之後啲遊客喺度嬉下咁。咁我諗我坐咗喺度成個幾兩個鐘咧，係乜都冇做過。即係我唯一喺度諗嘅嘢就係，咦，今日冇嘢做喎，就係咁咯。即係我
就係咁坐喺度啦。係嗰陣講我啱啱辭職冇耐啦，其實係好大分別，因為以前翻工咧，就算放假你都會諗緊禮拜一開會嗰陣嗰個 presentation 你要講啲咩嘛，即係至少我係咁樣嘅，即係我以前個心態咧就即係比較工作都幾困擾我啦。咁當然有啲人就睇得快啲啦，做嘢做咗好多年。咁但係我始終做嘢做咗4年 full time 咁樣咧，始終都係覺得有 keep 住有啲壓力啦。就算放假都好，你都知道下個禮拜又要翻工啦之類啦。咁我嗰陣係完全冇嘢要 care 嘅，即係我就咁坐喺度係好似一個即係放空嘅狀態，就咁望住啦。跟住嗰啲生意又喺度 run 緊啦。其實如果你係老闆，有啲老闆做到差唔多嘅境界都 feel 到啊。其實你盤生意夠穩咧，你有穩定嘅客嘅話咧，其實你就係咁，即係你會 keep 住回頭客啦。第一啦，第二就係你嘅廣告有新嘅客啦，即係咁簡單嘅啫，即係唔需要好複雜嘅成件事，唔需要話好辛苦咁樣。咁啊坐喺度就做個身份咧，就由一個打工仔咧變咗一個老闆啦。咁亦都冇人去管我嘅，係啦。咁我中意覆，即係嗰啲所謂嘅客服嗰陣就覆啦，唔覆佢哋咪自己俾錢咯，就係咁嘅啫，係啦，好簡單。咁講下老闆點樣係啦，帶到過嚟啦。老闆點樣系統化咁樣被動生意增長咧？即係唔知有冇啲老闆係唔敢去旅行嘅，即係我識啲咁樣嘅人，因為可能你個生意好困身啦，一嚟你冇請人幫你手去，冇 outsource 咗一啲 suppose 你員工都識做嘅嘢啦。二嚟可能咧，你成個獲客渠道咧都係好人手嘅，即係譬如話啲人又要喺 IG 問你一輪，跟住你先再點樣俾個價目表佢，跟住先再預約呢啲啦。咁其實好簡單嘅，即係如果你個生意開始做大嗰陣，你整個網站啦，即係唔係講緊你啱啱起動，啱啱起動就唔需要網站啦，一個 IG page 人手覆下，你驗證下你個 offer 係咪得咁樣啦。咁但係去到老闆嘅程度咧，咁啊即係有啲自動化可以做，一定有，即係慳翻你次次人手咁樣覆啦。同埋咧，你個生意咧，如果有穩定客源嘅話咧，如果你有嘅話，你會明我講咩啦。冇嘅話，你亦都明嘅。冇嘅話，你就好辛苦啦。因為你冇一個穩定嘅客源去 keep 住回頭嘅話咧，你代表你每一個月你都 reset 過咧，又要再跑啲新嘅客翻嚟啦。但係如果你係識得落廣告咧，一嚟你可以提翻你舊嘅客再幫襯你，我哋叫做有少少再營銷 remarketing 咁樣啦。舊嘅客幫襯過你嘅人可以睇到你廣告，或者認識到你嘅人又睇到你廣告，佢諗緊幫唔幫襯嗰陣又睇到你廣告又幫襯你啦。新嘅客咧完全唔識你咧，就靠廣告帶入嚟咧去到認識你。其實係咁樣。如果你今天你都係仲喺度出 reels 啊，仲喺度靠一啲 organic content 一啲自然嘅流量咧，唔該你真係學下點樣落廣告。呢個係我覺得你作為老闆，尤其如果你已經做緊1萬蚊生意、2萬蚊生意，你想 scale 到10萬蚊、20萬嘅話咧，一定要識落廣告嘅。你係好難咧，每一次都每條 reels 都爆紅啦。就算你條 reels 爆紅咗咧，你都未必有嗰個 infrastructure 咧去到承接呢啲嘅流量。咁所以咧，廣告係一定係最穩定嘅，慢慢去 scale up，唔需要喺度奢望幾時邊一條片爆，好穩定，係啦，每個月幾多單生意，就係咁樣嘅啫。另外，自動化流程會幫到你嘅，網站嘅 check out 啦、落單系統啦，頭先都講過，好多嘢你唔需要覆嘅，其實即係啲客問完之後咧，你自動 send 個網站俾佢，佢自己睇，入邊有晒 Q&A，有晒清楚嘅落單流程，有晒嗰啲乜嘢嘅政策，睇完之後你嘅產品幾多錢，邊一個買幾多，搞掂就係咁咯，就係咁落單。其實唔係你唔需要發明太多工作，係啦，一啲生意額比較大嘅應該明我講咩，好多嘢可以 automate 做嘅。咁如果你係月入10萬嘅老闆啦，月入1萬或者以上嘅老闆，你就 scale 到10萬、20萬嘅，你可以 DM call 預約一個諮詢環節，我可以 IG 同你講多啲點樣去到 scale up 你嘅生意。呢個亦都係我同好多唔同嘅老闆合作嘅重點嚟嘅。點樣 scale up 就係你本身已經驗證咗你嗰樣嘢係得啦，已經有人買，你只需要落廣告 reach 到更加多類似嘅客戶，跟住提醒翻你舊嘅客去幫襯你，就係咁簡單嘅啫，係啦，唔需要太複雜。而呢啲嘢咧，你做得啱就夠㗎，你就可以咧有時間自由啦，唔需要點工作啦。因為我去旅行嗰陣，我自己好 feel 到嘅，就係咧，我甚至乎咧，其實我有間公司請咗個 IT 部嘅同事，專係負責呢啲咁嘅 system 啦，佢就幫我標咗好多好多嘢啦，全部自動化晒啦。咁就
係啦，基本上我係唔使工作咁滯嘅，係啦，所有嘢都 automate 晒啦。跟住心靈嘅自由啦，就係我去邊度去旅行咧，其實我嘅生意自己 handle 到自己噶啦，我只需要射啲流量落去，就係靠廣告啦。咁 marketing 做得好就夠啦。咁啊，亦都係財務上自由啦，因為咧，如果你識得落廣告咧，個支出唔大嘅，即係我有唔同嘅 asset 啦，唔同嘅廣告群組啦，咁好多係 run 緊8至16蚊嘅啫，咁啊好多個群組，好多唔同角度咁樣，去到獲取唔同嘅客人買同樣嘅產品或者服務咯，其實就係咁樣嘅啫，即係唔需要話咩有啲咩 hack 啊，有啲咩好特別嘅嘢，但係你個基礎要穩，你要清楚邊一個行業落咩廣告。點樣嘅形式落邊一款嘅廣告，咁就 OK 㗎啦，係啦。咁另外係咯，自動化流程啦，同埋咧唔好做啲瑣碎嘅嘢咁多，即係咧好多人咧就係全日開住個通知啦，然之後個 IG 一彈你就喺度覆啦，然之後好似覆得快啲你會賺多啲錢咁樣啦。呢個係一個迷思嚟嘅，都係一個唔係必定嘅嘢啦。因為我嘅生意咧，我可能隔一日先覆咧，啲人都照埋單嘅。點解？因為個定位夠特別嘛。甚至乎我唔覆佢就，唔好意思啊，打攪你，我起買咗啦咁樣，係啦。其實成日都有嘅咁樣，咁所以就有啲嘢唔需要處理，你咪唔好做咯。即係唔需要搞到自己咁忙啦，係咪？咁啊，亦都你個產品真係有價值咁，佢咪幫襯你咯，唔係因為你個客服喺度嗌佢幫襯嘅嘛，即係唔需要咁樣。咁所以就係你用一個老闆嘅 mindset 去 run 你個業務嗰陣咧，個業務自然會幫你嘅。即係你創業嘅目的其實就係咁樣啫嘛，創到一個業出嚟，佢自己可以 sustain 到，然之後咧 keep 住印到啲錢出嚟，即係咁樣比喻啦，即係個現金牛咁樣嘅物體啦，去到你唔係點樣需要 manage 佢嘅，就係咁咯。你有現金牛嘅話，咁你就可以周圍去旅行都冇乜所謂㗎啦，係啦。OK，去到一般人啦，即係睇到呢度啦。如果你唔係老闆，你一般人嘅話點算咧？就係點樣打造一個所謂嘅副業啦。其實呢個副業咧，將來有機會變咗你主業嘅，即係 replace 咗你正職。咁但係咧，我哋唔係好公務員嘅，亦都唔係一夜致富啦。即係我哋學下點樣一步步咁樣做到啦。即係唔好話哦，聽朝瞓醒我就月入10萬啦。如果你係咁樣覺得咧，咁啊你去即係買其他人嗰啲 course 啊，可能佢幫到你。其實唔會有啲咁樣嘅嘢。即係任何人都係經歷咗好長時間啦。又或者係掌握到一個好適合自己嘅方法啦，打好咗個根基之後咧，然之後去到穩打穩紮咁樣開始一啲業務啦，然之後好快速咁驗證一啲 idea 啦，然之後可能你一個月內已經係頭幾單生意啦，你再清楚自己 offer 係乜嘢，再調整自己 offer 咁樣。咁我講翻呢一度寫嘅嘢啦，咁有3大技能嘅，即係一般人點樣打造被動嘅副業咧？就係啦，市場研究啦，即係首先你要入一個市場之前，你要好了解個市場做啲咩嘅。譬如話你想做一個，你想開間 gym 嘅，即係而家好多人做 gym 啦，你突然間就覺得開間 gym 就好賺錢啦，好似24/7咁啊，做到成行成市啊，係啦，發你嘅發達夢咁樣啦，有一個咁樣。咁假設你有呢個夢之前咧，你係咪應該首先你自己幫襯過唔同嘅 gym，你知道每一間 gym 佢哋嘅定位有咩分別？每一間24/7 anytime choco set 連鎖有咩分別？細嗰啲有咩好處？佢哋嘅 PT 佢哋分別嘅定位係乜嘢？有啲咩嘅 gym 係專貨女性、專貨唔知有冇專貨男性之類嘅，你要好清楚成個市場有咩競爭對手，你先知道佢哋有咩唔好，你就定位到係啦，去到定位啦。誒、定位度同佢哋唔同，你有你 USP 啊，unique selling point 啦，有啲特別嘅賣點。如果唔係咧，你怎開間 gym 咧，阿豬阿狗都嚟嘅話咧，你係唔會有人幫襯你嘅，除非你咁啱你個地區一間 gym 都冇啦。第二就係你要知道一間 gym 嗰個市場究竟係增長緊啦、萎縮緊啦，究竟一間 gym 基本上一個月會有幾多個 subscription 啦，幾多個客戶啦，究竟係訂閱費啊，定係還是你嗰間 gym 係即係靠 PT 去賺錢嘅？OK，全部都唔同，你要對個市場有好深入嘅了解咧，甚至乎你要知道上網啲人講緊啲乜啦，點樣評價唔同嘅服務啦。你先至好開始一個生意，即係唔係你諗到咁樣，你拍隻手指，是但去頂間餐廳翻嚟做，跟住你就係咁印啲錢嘅，即係冇咁簡單嘅。你要好了解邊一啲嘅市場值得做啦。一般嚟講，新手咧建議做3樣嘅，一嚟就係財富啦，即係譬如你幫人揾多啲錢，包括係類似 marketing 啊、投資啊呢一啲咧。如果你投資好叻嘅話啦，
咁啊亦都係呢個係第一啦，財富啦，直接幫人賺到錢嘅，你可以收得好貴，亦都係 justify 到個價值。第二感情嘅，譬如話一啲溝通關係啦，一啲兩性關係呢啲啦，亦都係一般人如果佢嘅感情遇到挫折，佢肯俾好多錢去解決呢啲問題。第三健康啦，譬如話一啲 supplement 啦，一啲健康嘅儀器啦，一啲嘅即係健身相關啊、大健康啊、養生啊之類咧，都係啦。你冇咗健康唔得嘅一個人，就會好痛苦，肯俾好多錢解決啲問題。呢就係咯個市場，你揀邊個市場嚟做咧？其實你個研究要好到位啦，你好清楚自己做緊咩嘅生意，係啦。之後個定位就係你諗點樣定位到同你嘅競爭對手唔同啦。因為一個有需求嘅市場咧，一定有競爭嘅，係啊，呢個避免唔到啦。除非你係即係你係 Elon Musk 啊，或者你係Larry Page 你整個新嘅 Google 出嚟啦，嗰個 level 咧就係講緊顛覆性嘅 startup 嘅 level 啦。就算佢哋咧，其實佢哋都會係一啲有市場嘅嘅情況底下，用啲好顛覆嘅科技啦，令到佢嘅定位好唔同之類咧，即係你要做到佢咁樣，你自己 create 咗一個市場出嚟，否則咧一般人咧點樣打造被動嘅副業，點樣令到你翻工可能你都有時間做咧？揀一個好嘅市場，進入嗰個市場嗰陣咧，用一個唔同嘅姿態，用一個新嘅定位，然之後咧 marketing 方面咧落廣告係啦，或者你中意拍 views，你中意係咁出鏡，嗶哩吧啦，冇所謂嘅，我唔阻止你嘅。對我嚟講咧，personal experience 咧落廣告一定係最容易去 scale up，最 predictable，亦都係最被動嘅，係啦，花最少時間。我用我自己去做例子咧，就係點解呢個 page 會做得咁好咧？即係冇話做得咁好，即係嗰個 momentum 都唔錯啦。即係一開就已經有客人啦，亦都係有唔少嘅新嘅客人啦，舊嘅客人 keep 住幫襯啦。就係因為我知道呢個市場入邊咧係有需求嘅，每一間公司咧都需要 marketing 嘛。爭在咧你用咩嘅方式去 marketing？我嘅定位就係根本都唔需要拍 music，即係唔需要出新嘅內容啦，甚至乎你只需要咧做好嗰幾個內容嘅策略啦，keep 住落廣告，其實已經夠轉化個係。呢個咪我嘅定位咯。全個行業得一個咁樣嘅人嘅啫。即係如果你 buy 呢套嘅話咧，就係一係就學我個方法啦，一係你就係咁自己喺度試幾年都未必試到乜嘢出嚟啦。咁樣其實就係咁簡單嘅啫。係啊，冇所謂嘅，你唔幫襯冇所謂，你自己試爆佢咁樣。即係呢個就係嗰個定位咯。咁如果你想快啲 shortcut 到嘅話咧，係啦，咁就即係你可以考慮join 我嘅 coaching 啊之類啦，或者大家一齊合作啦咁樣。咁呢個就係嗰一個呢一個定位就係夠特別咯，就係個個教你做個 IP 嗰陣，我同你講根本唔需要嘅，呢個亦都係事實啦，唔需要成日喺度拍 views 啊之類啦，係啦。咁另外咧，對於一般人嚟講咧，我覺得咧另一個好嘅 mindset 啦，可以值得參考啦，就係唔好成日追逐啲 shiny object。即係咧，你一打開個 IG page 咧，一個人咧就會同你講 AI 電商，另一個咧就會同你講個人 IP，第三個咧就叫你去炒美股咁樣啦。咁一般人聽到呢一啲咧，哇好多嘢啊，天花龍鳳啊，即係咧，哇坐喺度咧屙督屎咧就又賺咗1000萬啦咁樣，即係咧聽起上嚟好似好犀利啊咁樣，跟住你學完呢個啦，就學嗰個啦，再學埋啲 AI 工作流啦，跟住再學所有嘢都唔夠啦，再學多啲啦，然之後咧全部都係半桶水嘅，兩頭唔到岸啦，就冇一個 project 做得起啦。點解咧？因為呢個就係個 social media 令你相信咧，你冇咗某一樣嘢唔得啦，跟住你就去學啦，學完之後你學到好淺咧，你就冇繼續做落去啦。呢個就係叫 shiny object syndrome，即係咧你見到一樣好似好吸引嘅嘢就去一頭中落去啦，但係其實咧你冇好諗清楚咧，其實任何行業咧，只要你去深耕咧，你做到建立到紮實嘅技能咧，你都會成功嘅。其實你炒美股有機會成功，你做 AI 電商有機會成功，你就算拍 views 日拍100條，你都有機會成功㗎。爭在你要揀一個啱你嘅形式，然之後你就 stick with it 咯，即係你唔好係咁喺度跳嚟跳去，又做呢樣做嗰樣，然之後咧去到最後咧都冇真係建立到一個業務出嚟。我覺得咧，一般人咧就腳踏實地提升自己實力咯。咁如果你想知點樣用我呢個方法，即係相對被動嘅方法咧，有一個副業極速啟動計劃嘅，咁你睇我 IG 個 link in bio 就見到啦，或者你問我點樣報名咁就 OK 㗎啦，係啦。咁啦，另外一個好嘅 mindset 咧就係咧個重點唔係轉化流量啦，
重點唔係追流量，係要轉化啲流量。因為好多嘅 tricks 好多嘅 hacks 啦，市面上都係教你咧點樣用啲 AI 整啲片出嚟啦，或者係點樣整一個爆款哭啦，令到你有流量。佢哋咧係唔識得咧，亦都係冇同你講點樣轉化啲流量。其實你識得轉化流量，就算你得一個 follower 都好，最極端。如果咁啱個 follower 咧係知道你做咩啦，佢知道點解係幫襯你啦，知道你有咩特別啦，知道佢自己痛點係咩啦，知道有咩需求嘅話，你咁啱你個 product match 到佢咧，咁你就有轉化㗎，就係咁簡單嘅啫。係啦，當然你點樣寫啲內容啊，點樣落廣告 keep 住去提醒佢，呢啲係另一個技能啦。咁但係個重點就係你要轉化佢咯，而唔係有幾多百萬人，有好多所謂 KOL 咧，其實咧轉化唔到流量啦，咁所以就要 keep 住靠可能即係接廣告啊之類嘅方法啦。咁唔係一個好穩定嘅變現模式咯。咁但係如果你係生意老闆，你想做一個副業的話咧，你翻工亦都冇時間咧，你嘅重點咧唔係有幾多流量，係點樣轉化佢哋。呢個係我自己嘅心得啦，你唔一定要同意嘅。可能我講好多嘢都係錯嘅，係啦，但係至少我自己咁樣做嘅時候係 work 先。咁我希望將呢個方法話到俾大家聽啦。同埋另外就係唔好做一啲太高前期支出嘅生意，譬如話開餐廳咁樣啦。如果你係一個新手，你未好有經商嘅經驗嘅話咧，其實開餐廳好複雜嘅，即係譬如話你請一個人咧，正常嘅人都唔容易嘅，因為我有朋友係做餐廳啦，我大概知啦。你同個供應商傾入幾多貨、幾多價錢啦，你個租約點樣傾咧？你需唔需要再重新裝修嗰啲生財工具？你有冇咧？呢啲全部都係你要考慮嘅，太難啦，我覺得係啦。我直接同你講，唔好做一啲一嚟就要 commit 幾廿萬嘅嘢，你都唔知幾時回到本啦，亦都唔知要幾耐嘅。呢個係我嘅少少 advice 啦。最後就係揾 mentor 或者買啲課程去 shortcut 你學習嘅時間。你唔一定要幫襯我，講真，即係如果你好中意拍 reels，你就去幫襯嗰啲咩個人 IP 課程啦，係啦，就唔好揾我啦咁樣。咁如果你係想相對被動，唔需要做好多內容，都起動到個生意嘅話咧，咁唔該你揾翻個相應嘅 mentor 啦。即係如果你揾到，你唔一定要揾我嘅，講真，係啊，我唔需要 hard sell 啦。亦都係你買課程唔一定要買呢個嘅，係坊間好多課程嘅，但係你要識得投資自己咯。我嗰陣買好多課程嘅，係啦，我亦都跟好多唔同嘅人學過啦，所以我基本上即係嗰啲咩模式啊嗰啲我都知㗎啦，係啦，即係我知坊間其他所謂競爭對手做緊啲乜我都知㗎啦，係啦。咁所以就係你要投資自己，當你不斷投資自己，去到揾到個啱你嘅方法嗰陣，你就去深耕啦。其實就係咁。如果你第一步都冇，你唔肯去學習，你翻到屋企你就咁碌下手機咁一日嘅，咁你唔會起動好多副業㗎，即係唔會有啲咁筍嘅嘢咧。你整個 AI agent 出嚟，全部嘢幫你做晒啦，跟住幫你落晒廣告啦，幫你收晒錢之後咧，仲有人肯教你？冇㗎，即係以我所知冇啦咁樣。你有嘅話，你同我講啦。咁但係我身邊嘅人咧，所有成功嘅生意佬咧，或者係有副業嘅人都係咁㗎啦。如果你冇時間去到試錯咧，都唔想嘥好多年喺度原地踏步咧，就買個 mentor 去到投資自己買過一個課程，跟一個 coach 去學，佢會將佢所有即係一個好嘅 coach 啦，佢會將佢所有個人嘅經驗啦，所有經歷過嘅失敗全部話晒俾你聽，佢會根據你嘅生意咧 pinpoint 咗你而家下一步應該做啲咩，呢個就係一個好嘅 coach 做到嘅作用啦，然之後去令到你咧解決晒你或者解決到啦一啲你現時有嘅樽頸位啦，再指明咗你下一步應該點樣做，就係咁啫嘛。即係你俾少少投資出嚟咧，買翻你自己試幾年嘅時間，可能你1個月、3個月、6個月左右，幾多個月好，一定快過你自己做嘅，係啦，一定好過你完全乜都唔知就咁坐喺度自己亂咁試嘅，係啦。咁啊，最好嘅狀態就係令到你唔需要成日喺度諗題材啦，即係唔需要成日諗出啲咩內容好，拍咩 views 好。去到旅行嗰陣咧，可能就變咗純粹嘅體驗同享受啦。咁呢個係我自己少少心得啦，亦都希望條片唔好太長啦。咁啊，最後咧，如果你想睇類似嘅題材，或者你想睇啲咩好，你可以 YouTube 留言話我知，或者你 IG 同我傾多啲都 OK 嘅，冇咩所謂，你可以 DM 我，我唔知覆唔覆啦，但係你可以同我講下你遇到咩問題啊，睇下我哋呢一度冇啲咩幫到你咁樣啦。咁如果你係老闆咧，就 DM call 睇下我哋點樣合作。咁呢條片係咁多啦，我 channel 亦都有其他片嘅，即係譬如話一啲 technical 啲點樣去設定啲廣告，點樣係一個銷售資產咁樣，你可以睇其他片去學習下嘅。咁係咁多先，再見。